好，早晨啊，大家好啊，Jason 啊，咁我而家呢，就喺呢個次我個旅程裏邊呢，會住咗間民宿出邊啦。佢其實呢，好正啊，佢係完全黐實咗石打苑，而石打苑嗰個 base 呢，就喺嗰度噶啦。如果我今次係嚟呢邊玩嘅話呢，呢間嘢啦真係超級抵。咁我而家我要了解一下呢，我之後去搭車去毛子嗰個巴士站喺邊先。咁但係呢，今日呢，我就會喺呢個石打苑嗰度啦滑雪，順便即係咁玩一玩呢個雪場啦，順便享受一下呢，究竟呢個 ski out 超平價嘅好處啦。石打苑呢個地方啦，真係好似呢繁榮少少喎，即係沿路又見到啲拉麵鋪啊，其他嗰啲食肆啊，又亦都見到啲之前嗰度啦，路口嗰度啦有一間業務用嘅超市啦，有得賣酒嘅地方啦。之後再行到嚟呢度又見到一間叫 Birdland 啦，但係睇翻呢個牌就知道佢賣啲乜嘢啦，起得幾靚，亦都好似幾多服務下。咁啊，我呢住嗰個地方呢，其實就真係呢，純粹跟住呢個 resort centre 行啦，就唔會認錯噶啦，超方便啦。見到啦，纜車啦，左手邊斜斜地個建築物就 resort centre 啦，右手邊第一座嘢可能係啲租嘢服務嘅地方啦。再隔一座灰色嗰座呢，就係今次我 stay 嘅地方啦，幾咁近幾咁方便，而後邊就係成個呢個石打苑嘅滑雪場啦，即係8000 yen 一晚，咁其實而家如果5算嘅話，對翻港紙就係400蚊港紙一晚啦，咁你可以就住到喺 resort centre 隔離嘅 ski in ski out 啦，再包你2餐啦，真係好似〜咁爽咁啊！當然啦，其實佢係有啲伏嘅，有啲位度做個簡單 room tour 咧，介紹一下咧，究竟點解呢間嘢咁平啦？咁啊，雖然都有啲亂啊，不過咧，大家將就一下啦。咁咧，咁咧呢個位咧就會見得到咧一個舊電視機啦，大家都睇到電視機好犀利嘅。咁啊，水煲喺出邊攞入嚟嘅，佢呢個係暖氣機啦。係冇壞嘅，開到嘅，所以吹下手襪嗰啲都 OK 嘅。咁呢個呢，就有少少呢，感覺上好有啲污糟同舊咯嘅茶几仔啦，我都唔敢用，我淨係用張台擺嘢啫。咁咧呢道門呢，你見得到呢，就有啲水漬啊喺上邊啦，咁啊有啲核突咁樣啦。係啦，應該係啲 condensation 造成㗎啦。咁就嗰個呢個窗啦，望出去就係嗰個停車場啦。咁但係咧，呢啲位咧都會有啲少少發毛咁樣嘅感覺啦，係啦。咁啊，應該都係啲 condensation 嘅問題啦。咁啊，插蘇係有嘅，呢度咧就插翻嗰啲平時拍攝用嗰啲嘢啦。成間屋嗰啲牆咧都係呢啲咁嘅水松板嚟嘅。咁啊，水松板應該都唔係好防潮咯，我覺得。所以咧一笪一笪咁樣啦。咁就燈咧就得頭頂呢盞嘅啫。咁就拉繩嘅，所以咧啱啱入嚟嘅時候咧，其實揾唔到燈掣啦。咁就去呢道門咧係勁絕㗎啦，已經。咁啊入邊啦。就咁劈咗幾個枕頭喺度啦，啲廢又唔知乾唔乾淨喎，同埋啲枕頭係冇枕頭套嘅，咁我就攞條毛巾墊咗個枕頭咯，就床單佢有一張床單俾我哋嘅，同埋冇毛巾嘅，我就攞咗我嚟俾我哋沖涼嗰條毛巾咧，我嚟墊個枕頭，但係其實嗰條毛巾嘅大細咧，就同個枕頭差唔多大嘅啫。如果你真係靠佢當抹身嘅毛巾咧，係我諗佢成條毛巾濕晒都未抹完個身啦。咁啊風呂嗰度咧係勁細嘅，有3個沖身嘅位，之後浸落去嗰個位都只能夠3個大人咧同時浸落去就應該敷咗㗎啦。係啦，咁但係佢仲好怪嘅，佢換衫個位咧係冇，即係而家你見到門後邊呢個空間就已經係換衫嘅空間啦，係冇擋板嘅。即係最近門嘅呢一邊咧，就係入去呢個澡堂嘅。咁咧，一人打開呢道門咧，基本上咧，企喺呢度嘅人咧就已經望到晒。所以呢間就係8000 yen 一晚，
連埋2餐，仲要黐住雪場嘅停車場同埋 resort centre。咁啊，啱唔啱你咧？就視乎你本身嗰個人咧，嗰個接受能力係幾多啦。咁啊，而家咧就嚟到咧呢個民宿嘅早餐環節啦。咁咧呢一個咧要自己畢嘅就係有個飯啦，有一個麵豉湯啦，同埋咧就會係一份呢個三文魚同埋2片肉子咁樣啦。咁啊，再加一個紫菜同埋呢包唔識咩嚟嘅喎，睇唔明喎，大家自己睇翻啊。咁樣咧，咁啊一餐啦。佢好正嘅，個景觀咧係會對住咧嗰個成個大雪山咁樣樣咧喺度食嘅。咁咧，我而家坐緊啲榻榻米嘅位啦，但係出邊有一啲正常台凳嗰啲位咁樣樣嘅。咁啊好啦，咁啊試一試啦。好鹹咯，呢個魚就一般般啦，係啦。呢個反而呢個麵豉湯就會好啲咯，豐富啲咯，有埋啲芽菜喺入邊咯。不過有早餐咧已經方便好多啦。咁我可以食埋個早餐先至上山。如果真係喺呢個石打苑玩嘅話咧，咁我覺得成個配套其實係好方便咯，因為真係住緊一間 ski in ski out。你呢度一滑到落嚟呢個位，直接就翻房噶咯，超方便喎。咁之後又有早餐又有晚餐，同埋咧頭先嗰個老闆娘咧可以簡單幾句英文啦，即係複雜唔得嘅，但係簡單幾句佢明嘅，所以咧幾好。同埋咧佢喺呢度其實係冇 check in 嘅，佢所有人咧嘅鎖匙咧上面都貼咗佢哋嗰個人個名同埋房號。咁基本上咧，你哋一嚟到咧，自己攞翻嗰個鎖匙就上去㗎啦，係冇 check in 呢個過程咯。個行程安排咗好夜先嚟到嘅話咧，都可以直接就可以好安心咁上到房，就係咁啦。唔講咁多，住食埋個飯先。咁之後滑雪就同大家講，今日咧我哋會同大家咧玩呢個石打苑滑雪場嘅。啱啱買咗咧呢個咧石打苑滑雪場嘅雪票啦，咁啊都貴㗎喎，都7900 yen 啦，就一日啦。就一日成人票咁樣啦，今日係平日嚟嘅，咁就淨係滑緊呢個石打苑滑雪場咧，都未買到通山票。如果通山票就要9500 yen 一日啦。咁我哋就會喺咧我民宿隔離啦，呢個咧好靚嘅呢個 centre 嗰度咧買嘅。買完飛之後咧，咁啊行幾步路啦，呢條路行前少少咧，就會見到嗰個咧Gondola嗰度啦，都好靚好新淨啊，正啊！呢度纜車隔離呢度有餐廳啦。有餐廳啦 ski board rental 啦，同埋餐廳啦，超多餐廳啊！呢個真係好正，一見到啲嘢咁新淨咧，就零舍開心嘅。入閘 OK， 成功掃到票。咁咧，咦有兩邊喎，Gondola就排嗰邊，車 lift 就排呢邊。哦，咁我都穿咗板啦，就車 lift 啦。哦，正喎，係好似雲頂咁樣喎。Gondola同車 lift 混住嚟喎，咁啊確保咧人流嘅速度實快咯，正喎正喎，高高高！哎呀，啱啲講唔到添，好正啊！我最中意呢啲有呢啲高級車 lift 㗎啦，哇！呢度成日噴到水噴到勁高喎，哇！水舞間咁啊，大佬，會唔會射濕對鞋啊？好啦，咁啱啱就喺呢個位咧落咗呢個車 lift 啦，Gondola咧就遠少少個位落嘅，咁啊超正超新淨嘅車 lift啊！之後落到嚟咧就覺得哇幾靚喎，呢度就有個小鎮咁嘅樣嘅喎，超正喎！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由呢個高速新淨纜車咧跟人哋尾。撐上少少，去呢個第3 EX。好啦，咁呢個第3 EX 咧地圖其實係叫 B4 纜車嘅，咁所以咧一時三刻我本身都揾唔到佢喺邊啊。咁佢下邊呢一條咧就係一條紅色雪道嚟嘅，幾正喎！哇，嗰個人係應該係玩緊 carving 喎，哇！不過換人又大咗轉啊，所以就麻麻地。係啦，應該都幾好滑喎呢條雪道。咁啊，同埋佢左邊少少有條蛇道啦，而家呢一刻睇唔到嘅。咁啊，
幾正啊呢一下，同埋好似高啲啲雪況就反而靚翻啲咯。咁既然係咁，可能再上高多少少，可能上埋條 A5 纜車，睇一睇個友誼之鐘，之後先一次過滑落嚟啦。下邊個景好靚喎，哇不得了喎，正！好啦，而家上完呢個 EX3啦，上到嚟見到哇呢度有一間餐廳啦，有兩間餐廳，三間餐廳，又有3間餐廳咯喎，超多餐廳喎呢個地方。所以本身畫完苗場之後，覺得咧呢個越後湯澤啦，即係美食沙漠啦，但係母子都多餐廳過苗場啦，同埋就算呢度又更加超級多餐廳添啦。好正喎！淨係齋坐纜車咧，就要坐咗3程，感覺到咧呢個滑雪場咧係完全大過母子嗰度咧，超級多。因為咧每程呢啲纜車都好長，好正。咁啊，都唔好立亂滑出呢啲道外啦。咁啊，可以係咁樣斷崖咗咁樣嘢，即係上唔上得翻嚟都成問題。而家你見到咧啲雪道咧，全部都比較直嘅。應該幾好練嘢，所以都咁啊，享受下先。等我第一轉就攞啲360咧，一次過滑落去，滑到去民宿嗰度俾大家睇先。好啦，呢度咧就係最高嘅位置啦。咁咧呢度我要開始好小心噶啦，因為咧如果我滑咗去嗰邊咧，就會去咗加拿湯澤嗰度滑雪場咧，而我係冇雪票冇 ticket 飛上得翻嚟嘅，所以咧我就唔可以落去嗰邊啦。咁而呢個咧就係呢個友情之鐘啊！哎呀〜友情之鐘寫德文添嘅喎，而家好開心啊！終於落出雪啦，咁所以咧嚟緊嘅日子咧嘅雪況可能會好翻啲啦。咁啊呢個鐘好受歡迎啊，原來好多人都走過去哼兩嘢，係啦，咁啊仲要哼響咗佢啦，出發咯！哇，好靚啊！點解 Miss 會安排啲學生坐喺路中心？哇！呢度又有一間餐廳，超多餐廳。咦，見到個高速纜車啦，就唔怕蕩失路啦。係喎，真係唔通喎，有條火車軌喎。好啦，咁喺呢度咧就翻去咧我酒店附近。好，好嘢。咁咧，如果咁樣咧，就已經可以咧滑到翻去我間民宿啦，由最頂咁樣一次過滑落嚟啦，超方便啊！呢間民宿真係不得了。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呢個石打苑滑雪場咧，見到咧之前喺拇指高原人哋拍嘅一個名物喎，就係呢個咧雪糕多士啊。咁咧個多士咧就話咧用咗呢個本地嘅小麥製造嘅，咁所以咧我哋試一試，好邪惡，好似好正啊！咁咧
而家切開咗咧，就知道咗啦。嗱，佢蜜糖就淨係搽咗咧最面嗰陣啦，即係上雪糕啦，下邊就純粹包咧就冇浸過蜜糖嘅預先，所以個包底咧都係冇嘢嘅拼嘅。我覺得嗰啲雪糕啦、嗰啲蜂蜜啦，同埋嗰個包啦，配合都幾好，所以我覺得都唔錯。我都係覺得石蛋魚啲嘢好食過苗場啦、神綠啦，同埋拇指高原嗰啲嘢食咯。不過拇指嗰個牛排都好食嘅。而家咧石蛋魚嘅情況咧就分咗3個層次啊。最頂嗰度咧就會冰冰地啦，但係會落緊少少雪啦。咁啊，中間嗰度咧會變咗超級大霧，伸手不見五指咁樣啦。咁落到嚟呢度咧，啲雪咧就已經變成咧水點啦。佢落緊落嚟咧，就見到仲有間唔中飄緊幾粒嗰啲雪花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咧就已經溶咗啦，就會即刻變成水點咁樣啦。咁就極度惡劣啦！咁可想而知，其實佢落到去下邊咧，即係啲位嗰度，佢都一定係變水珠。咁就結果咧，就完全3種唔同嘅情況啦。咁我哋而家咧又食一餐啦。喺呢個石打苑咧就好多餐廳啦。咁我哋咧頭先我哋第一轉嘅時候咧拍到俾大家咧就係坐完嗰個高速新款嗰個纜車上到嚟咧有條食街噶嘛。咁我哋而家就置身喺嗰條食街上邊啦。咁咧呢間咧就係食街入邊嘅個拉麵館啦。我就嗌咗個咧味噌湯嘅豚肉叉燒，或者係叉燒拉麵啦，味噌湯叉燒拉麵啦，賣相都幾靚啊！專登咧砌到個花嘅形狀出嚟啦，打卡入步啊！咁而家咧就非常之大霧啊，但係咧而家其實如果正常嚟講，呢個位望出去咧就係望翻個高速纜車嗰度咯，所以咧係幾好嘅地方嚟㗎，幾方便啦，亦都係好容易 access 得到咯，值得推介我覺得。咁咧我而家未食嘅。點解我值得推介咧？因為咧隔離小伙伴咧已經試咗味咧，話掂嘅。咁我咧都睇下係咪真係咁掂先。洋葱咧已經煮到腍晒啦，幾好喎。咁咧仲有啲除咗啲叉燒之外咧，仲有啲肉碎啦。咁都有勁多嘅芽菜啊。喂，掂喎 ，OK 喎。全部嘢都係屬於高水準咯，我覺得係啊，即係都係高水準㗎啦，唔係就如果唔係殿堂級嘅話，都屬於高㗎啦。就算平時喺香港食到個咁樣嘅拉麵，都會覺得佢好好食嘅。我掂喎，真係，終於我喺越後湯就終於揾到啲好食嘅嘢食㗎喎，好慘啊！哇！好啦，而家咧就已經到入咗夜滑時段咧，我哋已經滑緊最後一轉啦。今日本身都好大霧啊，係而家夜晚黑咧啲霧散咗啦，先至可以睇到啲清楚啲嘅情況啦。呢個就係石打苑嘅夜滑嘅場啦。咁啊幾光猛嘅，其實都就算我而家冇換到低光鏡啦，都仲係睇啲嘢睇得幾清楚嘅，所以咧其實係幾好嘅。咁啊，而家最後一轉啦，之後咧就陣間去揾飯食啦。雖然咧呢度係可以滑到去7點鐘嘅，但係咧7點鐘嚟講咧就一定出邊冇嘢食嘅，所以咧如果我哋要揾嘢食嘅話咧，就其實而家咧就已經係最後嘅時間咧就要走啦。係啦。哇！咁我而家咧嚟到咧今日嘅晚餐環節啊，好開心啊，因為我終於可以食到呢個咧雞肉火鍋啦。而家咧我就已經滗好咗個飯啦，揸住個筷子啦，咁啊試一試啦，睇一睇有啲咩啦，亦都好似鏡頭都影到啊嚇。OK， 有好多烏冬啦，有啲雞肉啦，好大碟啊，所以應該好正。香香地嘅，有啲蔬菜嗰啲鮮甜味啦。唔係雞湯嚟嘅，就咁清湯嚟，幾好食，幾啱我食，因為我唔中意食啲太濃味嘅嘢，所以呢個啱啱好。轉下嚿雞先啊！哇，好正喎，好彈牙喎！呢隻雞我應該食好多都冇問題，好好食。佢哋有啲菇啦，勁得意嘅細細粒。
正喎，正喎不得了喎！食埋粒肉丸先，肉丸好熱咯，唔識點形容，係啊，好正啊，好正啊！咁啊，等我陣間食埋個魚生先。咁啊，呢餐應該肯定夠飽，不過澱粉質應該爆表，係啦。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咧要揾個雪場啦，作為咧你哋越後湯澤嘅第一個雪場嘅話咧，絕對推薦呢個石打丸啊，因為咧實在真係幾好玩啊！地形非常之豐富啦，從新手到老手咧都會揾到你適合嘅地形啦。有新手道，有中級道、高級道、蘑菇道、銀觀有觀有得，係啦，野雪又有得玩啦 ，U 型池又有得玩啦，係啦，總之應有盡有啦。個雪場好夠晒大，亦都多元化，甚至乎你嫌佢唔夠大，仲可以買埋全山票，仲要咧有呢架咧超新淨嘅高速車 lift 啦，加gondola啦。老少咸宜啊，簡直係，所以咧絕對值得推介呢個石打丸呢個滑雪場啦。咁我哋咧講住咁多先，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中意呢條片嘅內容咧，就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翻我嘅 channel 啦，同埋咧個 comment 話俾我知你哋有冇嚟過石打丸啦。如果你哋覺得睇完呢條片會覺得有興趣想嚟咧，好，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各位。